喂，大家收睇時事評論，我係 Thomas。今日題目咧就係天要下雨，意大利要加人，咁啊由他去吧啦。咁啊呢個嘅消息咧就係嚟自咧就係呢位女士啊，中間呢位女士啦，就係意大利嘅總理，叫做梅洛尼。梅洛尼咧，佢就一路都放聲氣咧，就話要推翻呢個同中國嗰個協議啦，就是、一帶一路啦嚇，即係簽署期滿啦，即係唔再續約啦嚇，即係大家都冇乜好交情。嗱，首先咧，美國啊唔單止喺日本、韓國同埋呢個荷蘭咧，係組成咗個嘅所謂芯片嘅聯盟啊，主要係制華啦，當然，同時咧亦都係施壓咧一啲歐洲國家啦嚇，同中國嘅一帶一路嘅倡議咧，最好咧就係遠離佢少少，因為咧唔好加入呢一個咁嘅陣營。咁啊，但係問題咧，你美國咧一路就喺度施加壓迫，一方面咧就係制裁中國。嗱，你結果咧可以預見咧，只會中國越嚟越多志同道合嘅朋友，而美國咧就會迎嚟咧佢哋由沒落去到崩潰呢一個過程。嗱，而家世界處於呢個殖民主義嘅末期啦。點講咧？嗱，首先講係殖民主義嘅前期咧，就係即係殺人留地嗰種嘅滅族嘅呢種搶人土地嗰種叫殖民主義啦，即係你講起緊400年前啦。咁跟住咧，係有新殖民主義嘅第二期咧，就開始咧就係唔係殺人啦，就亦都唔放火啦，佢哋保留翻佢哋嘅居民啦，保留翻佢土地啦，係作為市場啊同埋人力嘅資源啊。咁呢個新殖民地嘅主義，咁呢個第二期，去到末期咧，就係又唔需要係殺人，又唔需要搶地，甚至乎咧係俾你成為獨立嘅國家。所以喺二大戰之後咧。有一段嘅所謂民族主義嘅即係獨立國家嘅呢個嘅潮流啦，咁但係問題咧，始終咧都係仲俾殖民主義去控制，因為咧殖民主義控制咗金融同埋主要嘅所謂貿易啊，所有好多嘅重要嘅組織咧，都係由呢個西方呢班殖民主義者咧一路係把握住，所以咧呢、這個世界咧仲係其實仲喺緊呢個殖民時代、殖民資本嘅年代，而家叫做殖民資本主義咧，因為佢用。金融霸權同埋同貿易嗰個嘅壓力咧，係去到對抗對手啦，同埋去建立佢哋嗰個所謂嘅利益啦。咁好啦，而家呢個係末期嘅，所謂叫殖民主義嘅末期。咁西方而家行之有效嗰套所謂叫現代化嘅體制咧，即係咩？資本主義啦，自由市場啦，民主制度啦，又已經成為各其獨有。呢、這個各其獨有咧，即係點咧？係毒性好深。啊！美國看似就好強大，其實咧佢重度係最深啊。咁睇下佢個民主嘅政制咧，係推動唔到佢美國有咩嘅令人振奮嘅呢個嘅社會同埋政治改革啊。你睇就算個醫保都好啦，都已經知道係出現好大問題，貧富係非常之懸殊。咁而佢嗰套嘅金融霸權啦，同埋嗰套叫做霸王貿易啦，而家就瘋狂係施於喺中國身上啊，但似乎就產生唔到好大嘅效果。有位係。倫敦政經學院嘅學者咧，佢專門研究拉美事務嘅，咁啊叫做薩巴蒂尼。咁佢喺外交政策咧，呢個雜誌就係美國嘅美國嘅權威雜誌啊。佢又作撰文咧，指美國係沉迷於以制裁就打擊競爭對手，即係話將制裁武器化啊。即係呢樣嘢咧，就算唔係因為有啲乜嘢煩到你，總之你我覺得我唔你唔順我眼，或者甚至乎我覺得你。好似係威脅到我，即係譬如你嗰個嘅發展威脅到我，咁我就咧就會去制裁。咁啊，中國俾佢打到咧就七零八落啦，由芯片嘅呢個嘅制裁啦，去到呢個學術啊交流嗰方面咧，都好多好多嘅制裁。咁啊，經濟又唔使講啦，好多嘅層面咧，即係好多嘅企業咧就變成咗黑名單。不過佢講出呢一樣嘢咧，無所不用其極嘅呢個美國嘅制裁手段咧。結果啊，只會令到佢自己食翻晒嘅啫，啊，即係最終會令到佢downfall，即係叫做沒落啦、垮台啦。因為呢啲嘅制裁武器咧，其實破壞咗美西方本應推行嘅文明秩序。咁佢之前推行嘅文明秩序係講呢個自由貿易啊，即係講大家係公平競爭啊，呢、這個民主自由咧，呢、這個講啊，咁呢個咁你講你，但係你冇維持啊，你根本你而家自己係完全係背叛咗你嗰個體制啦。咁亦都冇辦法，因為講一套，做過一套，而家連講一套做一套咧，都唔能夠維持到佢哋嘅強勢，因為點解？有中國嘅興起，中國嘅復興。其實咧，就係我想題外話講一句啦。
好多人想话描述，喂，咁而家中美关系点啊？其实中美关系咧就话美国嘅衰落就唔好分析咁多原因啦，因为太过学术啦。就简单一句，美国今日衰落咧，主要原因就因为有中国，因为佢强大起嚟，而俄罗斯咧亦都系同中国咧，即系叫做而家系一个嘅背靠背啦，因为都系呢个嘅战略使然，所以美国系加速咗佢嗰个嘅衰落嘅。咁啊好啦，睇下呢位。萨巴蒂利咧有咩嘅见解咧？佢话过咗20年啦，制裁咧就知好滥用啊，包括西方国家都系啦吓。你知就 5G 都系啦，成个欧洲都系即系腾腾，即系叫做炸低低啊，即系拖拖延延，都系制裁华为，唔俾佢参与呢个 5G 建设嘅。好啦，全面制裁咩国家啊？有6个啊，有古巴啦、伊朗啊、朝鲜啦、俄罗斯啦、叙利亚同埋委内瑞拉呢啲国家，全部都系美国嘅死对头，所以咧。你又真係寸草不正啊！既係將你頂住呢個嘅金融交易系統之外，亦都唔俾你同佢哋做生意嘅。咁呢個寸草不生嘅呢、这個全面嘅制裁。另外咧，就有啲都有啲嘅針對性嘅制裁，即係叫局部制裁啦。咁包括中國啦，同埋白俄羅斯，仲有17個國家。咁你咁樣加埋全世界咧，幾十個國家俾美國制裁喎。咁佢哋所佔全球嘅 GDP 幾大咧？呢啲被制裁國家啊，犀利啊！1/5啊，即系20%，仲有冇越嚟越多添啊？你美国而家一喐下就会制裁，一喐下制裁，咁好多国家都会变咗去一个叫被制裁嘅俱乐部里边啦，变为成员啦。嗱，咁因为咧你嘅数目越嚟越多啦，咁啊正所谓咧由量变就变为质变啦。原则上你俾人制裁啲小嘅国家咧，佢哋可能集合唔到嚟，即系佢哋团结唔起嚟啊，系咪先？譬如你俾得18个国家俾美国制裁啊，唔成气候啊嘛，佢哋就算起嚟反抗都冇力嘅。但系而家你制裁到咁，1/5，再迟啲再增加到哇，差唔多1/4都系你嘅制裁嘅对象嘅话，呢啲国家就会真系变成一个力量咯，我立竿见影嘅，咁啊变咗呢个被制裁俱乐部咧，可能会出咗个叫对冲美国霸权嘅一个嘅势力嘅。咁尤其是有中國嘅崛起啦，因為中國叫或者叫復興啦，即係越嚟越強大，越嚟越唔係聽美國嗰一套嘅指示啦。即係實際上我哋中國唔係美國嘅殖民地啊嘛。雖然咧，我哋喺某種情義上咧，都係資本殖民化咧，都係強加於我哋身上噶啦。其實我哋都未完全咧係推翻呢個舊嘅文明傳統，舊嘅呢個嘅所謂殖民資本主義。咁但係問題而家美國已經喺末期啦嘛。中國已經帶動咗中國式現代化咧，係推動呢個所謂新文明嘅建設咧。咁所以好快咧會見到咧，就係有其他嘅國家咧會加入中國呢個集團啊，因為反正佢俾你制裁，係咪？咁中國亦都有實力，咁啊朋友會越嚟越多。美國每制裁一個國家，咁咧就嗰啲國家就走埋嚟我哋嗰度，咁我哋又越嚟越強大。咁佢哋咧美西方就越嚟咧就係叫做。越叫做孤立啦，即係呢，即係你睇到啦，佢哋相當之團結咁樣。不過咧，非美西方嘅國家咧，其實係實力係相當之強大嘅。只要係有人振臂一呼嘅話咧，可以成為一個嘅好大對沖美國呢咁嘅力量。嗱，好啦，中國亦都有佢本身嗰個嘅條件嘅。嗱，呢個人民幣啦，因為好多嘅國家同中國係最大嘅貿易伙伴啊嘛。咁啊，中國發展得良好嘅呢、这個。電子支付啦，即係電子貨幣啦，呢啲都可以即係隨時咧係取代，或者係部分啦，部分取代美國嘅金融霸權。咁原本中國冇乜野心啊，成日都話喂人民幣即係國際化咁啊，即係佢哋都唔係好想，即係話啲步伐係太快啦。想減慢啲，即係話咧，我哋做老二唔錯啊，有美國頂住。即係之前有咁講，但係而家就已經唔係咁講。一冇人俾你做老二。一系你一定会俾人美国系会打到你嘅，即系美国决心要打到你，所以你唔使咁做老二。第二，你唔行出嚟咧都唔得啦，即系而家好多国家咧都系希望咧系摆脱呢个旧嘅西方文明，咁所以中国咧就会俾人推举咧，即系推上嚟咧系会做一个嘅呢个嘅主导嘅角色。咁啊，美国亦都系啦，原本都唔系中国所主导嗰个步伐咁快嘅，你真系较快呢个钟啦，即系个本。撥快呢個時針啊！咁啊，西方咧依然係好有實力嘅，即係加起嚟。咁啊，亦都係咧，譬如意大利嚟講啦，佢主要嘅貿易對象唔係中國㗎，佢主要嘅貿易嘅伙伴咧係歐洲同埋美國
咁所以佢同中國咧就唔係太多嘅利益啊。咁啊，2019年咧，意大利同中國簽署咗為期5年嘅"一帶一路"諒解備忘錄。不過經過幾年之後咧，意大利係識計數嘅，計計數乜着數喎？係咪？意大利呢幾年咧，從中嘅獲利咧唔多。嗱，對中國出口咧，2019年咧，佢130億歐元，增長到舊年嘅164億歐元啊，增長唔係好多。相反咧，中國喺同一時間咧，就對意大利嘅出口咧，就從317億美元咧，增長到575億歐元。嗱，做生意啊，唔係強迫你啊。中國做多咗意大利嘅生意咧，唔係中國強加於你，中國唔係美國啊，所以呢條數咁計咧，你話你有冇着數咧？中國可以抽你水咧？我覺得有都唔係咁諗啊，好多嘢你買唔到噶嘛，譬如中國製造，你意大利當年疫情嘅時候，呼吸機同埋我哋嘅疫情嘅應急用品，邊個提供俾你啊？唔係中國製造啊？你要需要中國嘅嘢幾多咧？唔係因為條數咁樣攤出嚟就話你做多咗我生意喎。其實你人工啱受，可能受惠。如果你冇咗中國呢個嘅貿易嘅話咧，你嘅生活成本更加高，就好似美國一樣。所以咧就係你話諗過佢，唉、哎，算啦，我當你條數係啦，諗過你係冇利可圖噶啦。嗱，你覺得係中國抽你水，你唔做一帶一路，你覺得係情有可原。但係我同你計一條數，喺呢個2021年喺歐洲咧，當時係響應美國啊，係。防止華為咧係參與當地嘅建設，意大利都係率先嘅國家之一啊，喺歐洲，同埋形成一個好非常之唔好嘅一個嘅示範作用，即係好決斷咧，就係停止咗華為去建設意大利嘅 5G，條數點計？意大利，我覺得佢爭中國多啲喎，係咪？你而家咧就所謂。非常之團結啦嚇，大家坐埋一台係咪？究竟你係咪痴痴呆呆咧？啊，遲啲會有分條。點講咧？而家唔係一個你唔係對付一個中國，而係你對付成個係被西方國家繼續係制裁、繼續壓榨嘅一個嘅勢力。咁所以我覺得咧，就美國咧，正如各位學者所講啦，佢因為佢嘅過度嘅手段咧，係會令到佢嘅垮台。這個、呢個咧我覺得係呢個係呢個理論咧係可以成立嘅。你見到美國咧唔會越嚟越好嘅，或者歐洲啊，咁你真係黐黐我坐馬台，係嘛？咁只要係中國同其他嘅國家，中東啦，譬如話非洲啦、拉美啦，咁多地方國家都係一啲好大資源國家啦，好多係好多嘅人口紅利，好多資源紅利，集結起嚟嘅話咧，一定可以取代舊嘅文明。好啊，呢個係今日我嘅分享。多謝大家收睇，再見。